呢個色斑沉澱咧就係非常之可怕嘅。佢唔單止咧，淨係喺塊面嗰度有咁嘅色斑啦，佢仲會喺你嘅皮膚下低啦，生嗰啲咁嘅老年斑出嚟嘅。如果你沉喺嗰啲血管壁上面阻住啲血管咧，或者沉喺嗰個肝臟裏邊咧，就係呢個肝臟啦，會影響到啦。你一嬲嘅時候去到肝氣鬱結咧，咁就會係點啊？形成一個斑啦。其中一個案例咧，有一個女士啦，就成日食凍嘢嚇，咁樣嚟睇診嘅時候咧，就戴住口罩，咁成個面都係嗰啲咁嘅黑斑。佢話平時咧好注重養生嘅，咁成日朝頭早食啲沙律啊、生果啊，咁但係生果係凍噶嘛，食啲生果汁嗰啲為咗係咩？補充維他命 C， 點不知佢越食咧就斑越多，身體越差。咁阿魏醫師把去抹啦，咁好似冰一樣凍冰冰嘅。佢話咧你咧係你自己整出嚟嘅啲斑，蔬菜水果大部分都係咩嘢？寒涼噶嘛，咁你日日食啲生冷嘢，咪傷咗脾胃咯。咁身體為咗保護你個胃咧，就會調動全身嗰個陽氣咧而驅亂嘅。咁你個面啊、手板都冇晒陽氣推動咧又慢咗，咁又變咗凝固啦咁你身體堆堆埋埋嗰啲咁嘅垃圾有個大老闆佢成日捱夜啦，又傷咗肝腎啊、飲酒呢啲咁嘅熱咧，就因為佢捱夜整出嚟嘅咁面嗰度咧又係有啲咩黑斑啦咁一黑斑即係話俾你聽，你已經透支咗你個生命啦。咁舊年咧就早年嗰時咧就去呢個農村啦，去咗一位老中醫咁佢係曬住太陽啦，雖然成日都要曬太陽嘛，咁但係面嗰度雖然有啲皺紋，但係咧嗰種皺紋咧就係好乾淨嘅，冇黑斑嘅。咁問佢點樣保養啦，佢就話佢係日出而作，日落而息咁樣啦。咁佢食嘅咧就係五穀雜糧，飲嘅咧就係井水，仲有情緒就係心無掛礙啦。例如佢11點鐘之後咧，因為係肝膽經令當令啊嘛，咁佢哋早瞓。咁而家啲人咧就係點樣成日打遊戲機啦咁西醫就叫你要曬多啲太陽啦。咁你平時你朝頭早曬多啲太陽，曬個督脈個督脈就喺背脊嗰度啦。咁將你體內嗰啲寒濕咧就曬咗佢啦。咁俾你食啲咩補品咧，仲更加有用。嗰個就叫天脊啦。陽氣咧就將你嗰咁嘅色斑咧慢慢就整到退化咗。咁仲有咧你個胃嗰度咧排毒噶嘛都要。咁你如果胃嗰啲塞咗咁你就要疏肝通氣血，咁令到所有嗰啲嘅積聚咗啲淡濕咧就排出去。咁而家開始咧唔好用咁嘅貴價咁嘅護膚品啦，早啲瞓，唔好食咁多生冷嘢，情緒保持開心啦，俾啲腸胃暖一啲啦，食多啲暖嘅嘢、溫暖嘅嘢啦，陽氣多啲，咁佢會回報翻俾你嗰個奇蹟就係冇咁多斑啦。咁而家啲人咧就醫美啦，根本就係治標唔治本啦。咁魏醫師用嗰個就係中華嘅智慧，佢養嘅唔係皮，佢養嘅係陽氣，做到呢個治標治本。